而家咪錄緊㗎。嗯，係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輪到我整啦。開始好用力咁俾好大啖飯落去喎。唔係，你用呢個，你用呢個，你用呢個。都要用氣㗎，咁先好食㗎嘛。佢話用氣啊。係啊。將佢好盡力咁將你睇我嗰啲氣功傳輸落嚿壽司度，咁食完之後咧就會。係啊，食完之後你哋好勁㗎，你哋即刻充滿肌肉。跟住咧，好啦，整完啦。跟住咧，就喺度三文魚啦。你係見到佢咧一邊整一邊偷食㗎。講先。哇！好多蛋啊！跟住，有冇蘿蔔？唔係，有冇青瓜。青椒啦。跟住蟹柳。蟹柳啦。吞拿魚咧點落㗎？吞拿魚。吞拿魚應。哇！好豐富啊！你睇下。2條啦！哇！好多蛋啊！其實我覺得。喂，吞拿魚點落㗎？示範一下嚟。因為呢個三文魚啊，因為呢個有魚心啦，咁所以就唔係。佢話嘅。唔好話喺隔離即係偷食緊啦。係咯，不斷喺度偷食緊。係啊。我哋冇得食啦，搞錯啊！跟住咧，好啦。好啦，佢就好厲害咁用佢嘅行語人龍拳去推嚿壽司，推一下，兩下，3下，啲飯揼晒出嚟，點算咧？呢個人。呢個世上係有手。你睇睇，陳寶就不斷將啲三文魚食緊啦。哎呀，Honey 佢算手指。我睇你哋咁。好惡毒啊！壽司終於係我㗎啦。我已經係一個巫婆。就係咁。呢個壽司咧就完成咗啦。好啦，而家輪到Honey示範切咯喎，咁到底佢會點切咧？我哋留心下睇下佢示範下。OK。首先係個頭。要厚肉薄切㗎。厚肉薄切，明白。多謝指教。跟住咧。嗱，呢度一嚿啦。哇，係咪好味㗎？我啱食得㗎。係喎，幾靚喎。跟住呢度啦。捅佢一刀先。好靚。係咪真係咧冇咗啲飯咧唔同啲㗎？要揾個刀尖插佢一下先。呢個我整雞偷食先。你呢個明食。我冇偷食過，係明食嘅，唔好鬧我。已經完。好啦，到我整啦。接呢個偷食，明食。好，跟住輪到陳寶華啦。